呢條片咧就會講一講 example 8啦，咁啊繼續去睇多啲唔同嘅例子，去揾一啲 maximum minimum points 啊。咁啊題目就 given 咗個 function y 等於 x 三次乘以 e 嘅3x次啦。咁啊 part A 嘅部分就叫我哋去揾個 stationary points，亦即係咧叫我哋去揾一啲 turning point 啦。咁啊叫我哋揾 stationary point 或者 turning point 嘅時候咧，我哋係唔需要去判斷 maximum minimum 嘅。咁所以我哋只需要用個dydx set 去等於零，去揾翻 corresponding values of x，然之後咧就再去代翻落去揾翻嗰個坐標出嚟就 OK 㗎啦。咁所以我哋最後嘅答案咧係一啲 coordinates 嚟嘅。咁我哋就先做咗個 dydx 出嚟先。咁我就會用個 product rule 啦。咁我就會 keep 前，之後 d 後，然之後就再 keep 後，再 d 前。咁我哋3可以抽出嚟啦，x 2次可以抽出嚟啦，e 嘅3x 次亦都可以抽出嚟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剩低 x 加1。咁啊完成咗個 first derivative 之後，我哋就會揾翻個 corresponding values of x 啦。咁我哋就會 set 個 dydx 等於0。咁我哋就會有 3x 次乘以 e 嘅3x 次，再乘以 x 加1就等於0。咁啊，constant 就可以唔需要理佢啦。咁然之後 exponential 嘅嗰部分就唔會等於0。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出 x 次等於0，x 等於0，或者 x 加1等於0。咁啊，x 等於-1。咁啊，再去計翻個 corresponding values of y 咯喎。咁所以咧，當 x 係0嘅時候咧，個 y 咧就會係0嘅3次乘以 e 嘅0次，所以就會係0啦。而當 x 係等於-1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1嘅3次乘以 e 嘅3乘以-1次，咁所以就係-e 嘅-3次啦。咁所以最終 part A 嘅答案咧，嗰個 stationary point 或者我哋叫佢做個 turning points，咁分別就會有兩個啦。咁啊，第一個咧就會係00，而第二個咧就係 x 係-1，y 就係-e 嘅-3次。咁啊，完成 part A 嘅部分。